我成日話唔動，都唔係好大隻。哇，你唔叫大隻，咁我呢啲叫咩？因為拍戲咧對打功夫產生興趣嘅鄭中基，近日咧同戲中亦正亦邪嘅對手智瑤咧頻頻練拳，企圖咧搞笑之外做埋打星。睇見智瑤身形咁大隻，就知佢有翻兩道散手啦。等我哋睇下佢點樣訓練彎路先。你唔好大力你，咁啱落嚟換手，啱落嚟換手。唔掂啊！原來智瑤咧細個已經對各式各樣嘅拳術咧好有興趣，跆拳啦、自由搏擊、中國功夫佢都學過。但係點解咁中意武術咧？因為我自己住西班牙，咁啲鬼佬就高過我，咁自己強逼咯，俾人強逼嚟學啲中國嗰啲功夫咯。因為點解咧？啲鬼佬驚噶嘛。咁我記得細嗰陣時，自己擺翻嗰啲李小龍嗰啲，哇！啲鬼佬成哇！好似咁樣。阿中基咧跟你學嘢咧打成點啊？其實咧，我就好中意同你做啲動作係打嘅，因為第一次就我唔知佢打唔打得噶嘛，嗰陣時唔知佢有冇練過拳，但係而家熟就知啦。其實有啲人係點用努力都冇用嘅，就天生就冇辦法練嘅。佢係嗰啲冇嘅好材料，嗰啲金融嗰啲講嘅咧，你天生一副咩練武嘅得㗎。喂嚟㗎啦噃，我哋真係就死練難練咯咁樣，但係發覺好玩啦。但係咪就係因為一套戲打出呢個友情咧？你哋兩位可以咁講嘅，可以咁講嘅。應該算咯，打到你幾下唔好意思啊。彎奴咧欣賞智瑤嘅功夫，原來智瑤咧都好欣賞中基嘅剛毅，仲話要向佢拜師添。我好中意佢嘅歌啊，國語歌又好啊，廣東歌又好啦。咁我記得好中意佢嘅《你的眼睛背叛了你的心》，幾好聽啊！啊，梗係得啦，得啦。